嘢都幾多嘅，例如啲關懷啲老人啊，點樣去同啲年青人啊點樣去溝通啊，咁樣點樣可以維係咗一班老人有時你關照我，我關照你啊，咁樣行落去嘅。你講得真係好啊，炮哥。係咩？最特別嘅就係我哋兩個生仔啊！我哋最中意炮我嘅愛護老人力量，係啦，我哋係一個組合嚟嘅，咁咧就會同呢個惡毒老人同盟咧係對幹嘅，對住撐嘅。我哋嘅組織咧同你唔同，你哋咧就惡毒老人，我哋係愛護老人，簡稱愛老力，利用愛同正義挽回我哋嘅老人尊嚴同自由。天佑老人！我為咗炮哥咧，我乜都做㗎。我係行動組，破壞人啦，去整蠱人啦，夾硬要話阿 John 哥非禮我。我唔係啊，我迷戀咗阿炮哥60年啊！要我做一個咁溫柔嘅女人，似唔似啫？似就呢個兩位就係我嘅丁炮嘅得力助手啊！到時我哋會選舉去爭一個主席位。我哋都以搞笑為主嘅。咁啊係啦。尤其是我同阿黎彼得一齊咧去啲老人院咧去整蠱人啊，剝咗啲假牙。嗰個係你間諜咩？係啦，走去無手人嗰度去破壞佢哋啲老人啊，點樣去歸順過嚟我呢邊啊？咁咪坐大咗我自己呢個團隊。第一階段就啱啱完成，我已經係成功混入咗佢嘅同盟啦。係，炮哥你真係好叻啊！依家佢哋當正我係佢哋嘅自己人。第二階段嘅計劃可以正式開始。我哋最合作嘅，因為我哋都好尊重阿華哥啦，尊重阿 John 啦，就有佢哋兩個話事先。最緊要就係個火花出到嚟，我哋咪要配合你做咯。係咪好入戲啊？我做，梗係啦。其實個互動性真係好多㗎。我記得咧，每一場咧都係大場面嘅，我哋一車都車唔晒嘅。我哋愛護老人力量啦，佢哋就係惡毒同盟啦。咁我哋咧每次都喺度對峙嘅，喺公園啊，任何一個角落，唔係拉呢個橫布啊，就對罵啊咁。爭餐死嘅。係啊，其爭到實我個聲都沙，我未試過咁大聲嗌。大家記得睇《惡毒老人同盟》。